Vogue 一個係學校新買咗一個 database 啦。咁我相信 Vogue 咧都唔需要多介紹係一本乜嘢嘅雜誌咧。我見而家暫時喺呢度女仔多過男仔。介紹下。係啦，講下 Vogue 啦。咁就係學校新買咗一個 Postgres 嘅 online database。咁而家 Vogue 咧已經係 available 㗎啦，你可以去翻 Library Catalog 咧，呢個 database 已經存在啦。基本上咧都係 host 喺 Postgres 個平台個 search platform 嗰度嘅。咁 Vogue 裏邊有啲乜嘢？點解要 subscribe 呢一個新嘅 database 咧？因為 Vogue 係一個喺美國基本上算係一個最長壽嘅時裝雜誌。咁佢而家喺個 database 裏面咧，可以由1892年，差唔多佢係第一期嘅 Vogue 雜誌，去到現在，意思即係話，如果你喺圖書館睇，你基本上係唔需要出街買 Vogue 㗎啦，你可以喺呢度 online 個 database 已經可以睇到最新嗰一期㗎啦。另外咧，同埋佢呢個係page to page 嘅，即係話你所有裏邊喺個雜誌 physical 見到嘅 colour image， 全部都係呢度可以見得到嘅。包括廣告啊，嗰啲相片啊，model 影嘅相啊，你都可以喺度揾到啦。Total 大概係有40萬個 pages， 咁全部都係當然 high resolution 啦，就唔會話好 blur 嘅。另外咧 content 頭先我所講咧，佢係每個月嘅，咁呢本都係一個monthly magazine 嚟嘅。另外全部咧佢都係可以用個 keyword search 係 full text search 嘅，即係全文去做搜索嘅。咁另外頭先講過啦，連嗰啲廣告字眼其實你都可以 search 到嘅，嗰啲 brand 啦，比如你時裝雜誌 Coco Chanel 啦，大家都識嘅Prada， 你用呢啲字眼咧，你都係可以 search 到佢嗰個full text article 嘅。咁當然唔係淨係叫你 search 名牌啦，你 search model 啦。甚至乎一啲家文裏邊嘅特定嘅 terms， 你都可以用嚟做 search 嘅。咁另外咧第二個點嗰度啦，其實我唔係好識讀啊 ，Condé Nast on 個 specialist。咁Condé Nast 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個美國一個好大嘅一個 publisher owner 啦。如果你以前有留意一本叫做 Life Magazine 嘅話咧，其實呢個 publisher除咗 Vogue 之外，佢有好多唔同嘅雜誌，其中嗰本叫做 Life Magazine 都係歸屬呢一間公司嘅。咁點解我要提出呢一點咧？因為而家我哋喺個 database 裏面見到嘅 image 相片當然包括埋 full text articles 咧，你都可以 duplicate 係 for education purpose。即係話你學校有咁嘅權利，你可以擺落去你嘅PowerPoint 包括 image full text， 你都可以擺落去你自己for education purpose 裏面嘅用途啦。另外咧search limits photo illustration search contribution 咁另外咧呢個 database 裏面有啲乜嘢咧？講到佢咁多圖片啦，咁多 articles 啦，全部係 page to page cover 都可以揾得到啦。包括嗰啲攝影人啦。嗰啲畫圖嘅人啦，甚至乎嗰啲 fashion designer 嘅畫圖嘅嗰啲圖畫啊，即係嗰啲畫個 model 出嚟設計圖樣啊，你都可以喺裏邊揾到啦。另外一啲出名嘅 model 咧，你可以用翻佢哋嗰啲名嚟做揾翻佢哋啲 bibliography， 例如 Kate Moss 啦，嗰啲 editors 啦，呢啲咁樣嘅 editor 啦，我都唔係好 Anna Wintour 咁樣呢啲咁樣嘅editor 都可以喺度揾得到啦。另外好啦，咁我既然買咗呢個一本叫做市面上算某個程度都算係 entertainment 嘅一本時裝雜誌，有咩用咧？因為佢長歷史，基本上除咗可以 apply 落去 fashion design 嘅 subjects 之外咧，例如 fashion marketing 啦，我點樣去你基本上就 marketing， 不過喺 fashion industry 都會 apply 得到嘅。同埋 costume design 啦，比如學校我見到就係學校都極concern呢個fashion design 同埋 costume design 裏邊呢個 subjects。咁基本上咧喺個 Vogue magazine 都有好多好 valuable 嘅 content 可以幫助到呢一方面嘅study subjects。咁另外仲有 gender studies 啦，咁呢個都幾特別下嘅，因為如果係個 database 你即係好似喺市場上面嘅資料庫咧。Gender studies 其實好多地方你都可以揾到，但係 Vogue 雜誌裏邊揾到嘅就係真係女性比如 women study 啦，我唔知學校有冇呢個 subject。
women study 或者係性別嘅 studies， 基本上裏邊咧都有好多 content 嘅。例如我想揾下喺第二次世界大戰裏邊嘅女性佢作出嘅貢獻係有啲乜嘢咧？基本上 Vogue 呢個雜誌裏邊咧係可以揾翻去到1930幾年嘅時候，當時嘅女性嘅權威嘅人士，佢哋係發表過一啲乜嘢嘅文章，講過嘅乜嘢嘅説話，或者影過啲咩相。當時啲女性係點樣去發揮出佢自己嘅所能？咁基本上喺呢度都可以揾到好多 content 嘅。咁啊，除咗我頭先提到嗰幾個 subject areas 之外，仲有係攝影啦，另外歷史啦 ，film studies 啦，literature 啊 ，business studies 啊，cultures 啊等等嘅 subject area 其實都可以 apply 到，都可以揾到好多 valuable 嘅 contents 嘅。咁呢個就係嗰個Progress 個 search 嘅 interface 啦。咁啊，好似頭先阿 Wilson 提到，遲啲學校咧就會用一個 discovery service 嘅。咁啊 ，through 個 discovery service 咧，可以直接帶你去揾到，直接去個 articles， 就未必需要由個 database 自己個 search 平台嗰度去揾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就係入咗去個 search 平台，即係 Progress 個 search 平台。咁啊，即係有兩個方法去入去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入咗呢個 search 平台咧，除咗有個 keyword search box 你可以打個 keywords 落去之外咧，你見喺右手邊咧係有個 this month's issues 嘅。咁呢個係每個月都會 update 嘅，即係話俾你聽最近期嗰一期係邊本雜誌，基本上頭先我所講，你其實有咗 database， 其實你唔需要街買幾廿蚊本雜誌㗎，呢度已經有㗎啦。咁另外咧，佢下邊有一個叫做 features content 嘅，咁佢呢個亦都係 monthly update 嘅。有啲乜嘢嘅新嘅 features 或者係新嘅 topics 咧，佢會係每個月去我哋個 editor 會揀咗個 content， 然後去擺去呢個位置嘅。咁即係話你每個月其實你就入嚟呢度咧，已經係有新嘅 topics 俾個頭先所講嗰幾個study subjects 嘅同學啊 professor 去用嘅。咁呢度就係個 search 畫面，我哋陣間再入去個 online 嗰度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 screen 上面所見到咧，就係我哋叫做 advanced search 嘅畫面。advanced search 好似複雜少少，其實個 purpose 就同其他嘅資料庫嘅用途一樣。意思即係話 advanced search， 你越擺得多資料落去揾你嘅 search 咧，你得出嚟個結果咧係會更加會 precise 同埋更加 accurate 啲咯。例如你可以 set 個 time range 啦，呢個基本上幾 standard 嘅喺個 market 上面。另外你可以集中火力，我今日想揾一個某幾個 models 嘅歷史，佢個成名史點樣去成名啊，或者佢咩傑出嘅表現啊，咁可以喺呢度用個 advanced search 更加可以narrow down 個 search 咯。咁另外當然係個 fashion 個 items 啊、garments 個名啊、個 designer 個名啊，甚至乎你可以有埋個 materials 用啲乜嘢 materials apply 個乜嘢嘅 fashion design 裏邊啊，咁呢度都可以揾到啦。咁啊呢度 highlight 咗啦，咁我哋頭先如果用嗰個叫做進階搜尋 advanced search 啦。咁呢度咧有少少嘅 example，Susie Parker 啦，我識 Susie Parker 啦。咁另外呢個係 Doreen， 我唔係好識㗎 Doreen Lim。咁佢哋呢啲咁嘅 image 咧，全部你可以喺度揾到。同埋 mention 一點就係因為都幾多學校問我，如果因為 Vogue 特別 Vogue 呢個 database 佢有好多 image， 有好多老師咧都會 concern 或者圖書館員咧都會 concern 你咁多圖片我可唔可以用？係可以嘅，但係咧其實有 copyright 就話只要係 for education purpose， 你唔係去redistribute 個 content， 即係印張相出嚟賣出街咁樣，咁呢個就可能會提翻啲老師或者學生咯。咁呢個就係個 Vogue 個 content 係啲乜嘢啦。咁如果入翻去個 online catalog， 係啦呢度啦。呢個就係頭先我所講係。嗱，我頭先講嗰兩個啦，咁呢個有兩個表現啦，即係個 default 嘅問題啦，我冇 set 個圖片喺呢度啫。咁佢最新嗰期咧就係10月啦，即係今日幾月啊？12月頭未出。咁10月嗰期啦，咁下邊咧就有個 features content 啦，咁你可以直接 click 落去睇呢個features content 啦，或者喺呢度直接打你個 keywords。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個關於多啲呢個 Vogue Archive 呢個 database 嘅資料。咁一般嚟講都
少去咁樣睇㗎啦。但係通常就會睇呢個 view title list。咁點解咧？因為好多 professor 啦，可能佢淨係想要 view 呢度就可能少，佢想睇晒每一期有啲乜嘢 content， 其實你都可以喺個 view title list 度睇嘅。你 click 出嚟咧，基本上係一個 Excel format 嘅folder 嚟嘅。但係呢個咧其實會 apply 呢個咁樣嘅形式會 apply 落其他 Postgres 嘅 database 嘅，因為 Postgres 都有幾多唔同嘅資料庫，都係咁樣嘅模式可以 download 個 Excel title list 嘅。咁呢個我哋就係叫做 basic search 啦。我哋可以喺呢度開始展開一個 search 啦，例如Coco Chanel 咁樣。咁一樣啦，好簡單。我入咗個 keyword search 落去，佢會俾一紮嘅 result 嚟。咁而家我就咁打 Coco Chanel 啦。咁我有27個 result。咁當然你直接 click 落去嗰條 active link 咧，佢就會帶你入去嗰個 full text 嘅 content。咁個 full text 一般嚟講就會有個 HTML 個 format 啦，即係就咁一個文章嘅形式啦，或者係入一個一個 fresh 嘅format 咯，或者有一個 preview。咁preview 有咩好處咧？就話因為可能大家個電腦比較快啦，就冇問題。如果你電腦比較慢咧，個 preview page 基本上係幾好用嘅。Before 你入去 click 落去之前，佢要 load 一大篇嘅 full text， 可能需時嘅。咁你個 preview 就可以喺呢度睇。咁一般嚟講咧，就你個 title 嚟啦。你需要嘅話，直接喺呢度click 個 full text。有一個好處就係喺呢度你可以直接 save 你所選擇嘅 title 去擺喺你自己嘅 profile 嗰度。咁我陣間再講咧，其實喺 Postgres 呢個 search 平台，你可以 create 自己一個 profile， 即係好似你 create 自己一個 account 咁樣，去 save 一啲暫存或者係儲存一啲你想遲啲睇嘅 articles。因為好多其他嘅資料庫，你除咗可以直接 export 去唔同嘅 citation tools， 好似 Rockford， 或者你可以直接 email 翻去俾你自己嘅 personal email account 之外，而家仲可以create 一個你自己個 personal 嘅 account， 然後儲存呢啲咁樣嘅 search 喺你個嗰個 personal account 裏邊嘅。咁呢個 result page 呢度啦，咁頭先之前我哋講過 discovery service 咧，就會有一個好似 Factsys 咁樣嘅幫你filter 咗一啲你需要嘅唔同嘅 source type， 例如 e-books journals newspaper 等等。咁喺呢個 database 裏面咧，一樣有咁樣嘅 features 咯。其實有好多資料庫而家都有呢個 features 㗎啦。咁好處就話幫你更加容易去快脆啲去揾到你所需要嘅或者適合嘅 articles 啦。咁喺呢度Vogue 呢個咧，佢直情係可以幫你分埋 fashion items。咁因為我哋講緊 Vogue 啦，所以佢特定有個 fashion items。咁當然如果你去揾其他嘅資料庫，可能係 business 佢會係有focus on 咩嘅 business journals 或者係 financial journals 咁樣等等咯。咁呢個就如果讀 fashion 嘅同學咧，或者係 faculty 咧，就呢個其實都幾有用㗎。例如佢已經知道我 based on Coco Chanel fashion item 佢嘅 clothing 有6個 articles， 咁我已經知道我喺呢度可以揾到幾多個 content， 就唔使自己好似盲頭烏蠅咁周圍去揾啦。咁呢個仲有埋個 designer names 啦。咁除咗呢啲特別 for 呢一個 database 嘅呢啲 terms 之外咧，另外仲有個 day range 啦。咁呢個其實用起上嚟都我個人覺得都幾好用嘅，因為有時如果係學生咧，佢哋會做個 project 係有唔同個時間性嘅。比如我需要做一啲 historical 嘅project 咧，可能佢需要揾啲舊啲嘅 content。咁樣我想揾啲關於 business finance， 當然我係需要揾啲 latest 嘅，或者我近排需要做一啲近排嘅時裝設計嘅 latest 嘅。咁可能喺個 day range 方面咧，佢就可以喺呢度 narrow down 佢啦。你見到呢個example 喺個 screen 上面咧 ，day range 佢呢度係寫1950年至到1959年啦。咁其實佢成個 coverage 喺呢個 Coco Chanel 呢個 keywords 裏面揾到嘅 content 係1957年去到現在嘅。咁我只要喺呢個 cursor 咧拉落去咧，咁可以同我縮細咧。除此之外，我直情 click 每一條 bar 咧，佢會話俾我聽喺嗰一個年份，比如我而家 highlight 咗 mouse over 呢個1960年至到1969年係有3個 records 揾到嘅。
咁呢個就真係好容易話俾我聽。我如果做緊一個舊project 係關於 historical 啲嘅，咁呢度已經係好幫到手。我知道我有3個 content 係特別係 for 呢一年呢幾年咁樣啦。咁呢個其實就都幾簡易用啦。咁有一個頭先我哋講 advanced 啦，before advanced search 個 search 畫面咧，有一個 browse issues 呢個咧，我覺得就會俾一啲嘅啱啱開始用嘅學生咧，或者係同user 呢個幾好嘅，因為基本上佢 list 晒出嚟咁多期，咁直情係入嚟揀，直情好似攤晒喺台面咁樣入嚟揀啊嘛！我可以去1892年至1899年，我想睇翻最舊嗰期。咁基本上你安坐家中已經可以揾到成百幾年前嘅 Vogue 雜誌啦。咁我哋可以 click 落去嗰期。呢個就係我個 result 啦，我 cover， 我揀其中一個啦。呢個就係啦，呢個 articles 就基本上如果以前咧冇呢啲咁樣嘅 online tools 或者 online database 咧，如果你要揾百幾年前嘅呢啲咁樣嘅雜誌咧，可能你真係需要去某個英國圖書館裏邊嘅無塵室裏邊一本好 valuable 嘅書攤開，仲要限定攞 special pass， 仲要限定你嘅時間入去睇幾耐，仲要係未必你要戴手套先接觸得到，但係而家你就可以喺上網 click 幾 click 就可以揾到百幾年前嘅呢啲咁 valuable 嘅 content 咯。唔好意思，好似賣廣告咁樣嚇。咁喺下邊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啲叫做 hints 啦，叫 hints 資料咧 index 嘅資料啦，去俾個 ISSN 你，ISSN 你啊，咁同埋咧最有用就係呢條 link 啦。咁有好多user 佢哋就會 save 呢條 link 嘅，咁就可能下次翻嚟 search 嘅時候咧，佢直接去揾翻呢條 link 咧，佢就直接入翻嚟呢個 articles 啦。咁一樣你可以喺呢度咧，喺呢個 result 個版嗰度咧，一樣你可以 email 啦、print 啦，同埋當然你可以direct export 去唔同嘅 citation tools， 包括 Rockwork 啦，因為而家學校就用緊 Rockwork 啦，當然比較容易啲，因為學校已經有 Rockwork， 你唔 register 個 account 就基本上蝕底嘅，係啦，咁你 register 咗，咁你 click continue， 咁佢就自動同你 export 㗎啦。好啦，我哋唔等佢啦。咁跟住其實有冇問題咧？係啦，如果冇咧，我下一步咧就講少少關於 Progress platform 佢個新嘅 features 啦。因為應該如果有 user 以前用過 Progress 咧，都會發現喺幾個月前咧 Progress 個 search 平台有少少唔同咗㗎。咁其實我之前都做過幾次 training 咧，就講 Progress 個平台佢除咗 upgrade 咗，sorry 應該係叫 migrate 咗，叫 migrate 咗去呢個新嘅平台咧。以前就冇一個personal profile 嘅，咁而家咧係有一個 personal profile 嘅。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個右手邊嗰度咧，有一個叫 My Research 嘅地方。好似我頭先講，你揀一啲 articles， 你可以 save 去你自己個 search account 個 profile account 嗰度。咁 before 你 save， 你當然要 create 一個 account 啦，就可以喺右上角嗰度 create 你一個自己個 account 啦。係啦，呢度 create my account。或者其實有冇同事知道有呢個 function， 或者係已經 create 咗咧？冇，未聽過。冇反應。咁如果未咧，仲好，未嘅可以。多啲嘢講，咁係咯，顧名思義你喺度咩即係照板煮碗咁填晒所有嘅嘢啦。如果有學生或者有 user， 你已經係 create 過一個 Rockwork account 嘅話，
咁基本上你可以喺呢度，咁咪話俾佢聽，哦，我有個 Rough account 㗎啦。咁當然你 before 得你要去 Rough 嗰個設定畫面嗰度設定咗你嘅 Rough account 先啦。咁有咩好處咧？就頭先我所講話，你可以 direct export 你嘅選擇嘅嗰啲 content 去 Rough 呢個 citation tools。咁但係如果你想再簡單啲嘅，你直情乜都唔使做，咁 click export， 佢同你做晒所有嘅嘢咧。你喺呢度 before set up 之前，你入晒嗰啲你個 Rough account， 咁佢就會自動同你 convert 你嗰啲 articles 去個 Rough 個 tools 嗰度㗎啦。咁啊，當然好處係咩咧？除咗我 save 我嘅 content 之外咧，其實如果你去到海外或者翻到屋企咧，暫時嚟講學校咧。就你去叫做 remote access 啦。你翻到屋企之外，翻到屋企之後咧，除咗係用學校俾你個 username authenticate 咗翻嚟學校用翻呢啲 e-resources 之外咧，喺你翻入去，即係如果你outside 你想用 Progress， 我直情淨係用 Progress。咁其實你可以用呢個 user 你自己 create 嘅 username and password 係翻入嚟，直情入 Progress 啦，就唔係用成個圖書館嘅 resources 啦。好似而家我做一次個方法啦。嗱，咁而家咧，我自己係讀我間大學叫做 Demo University 咁樣啦。咁我其實我而家就唔係喺我個學校裏邊啦，或者我當我而家喺屋企。咁我入翻去我自己個 account。咁我可以 retrieve 翻我之前喺呢度儲存過嘅一啲 articles。俾少少時間去撈。咁好處就係其實你基本上去到周圍，你都可以揾翻你自己之前save 過嘅contacts 啦，同埋你可以就咁直接就可以access 翻呢個Progress 嘅 database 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個 folder 啦。咁我 folder 咧就係我之前儲存過嘅嗰啲articles 啦。咁我可以加自己嘅 notes 啦。或者係我選擇加喺乜嘢嘅 folder， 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用電腦my preference my documents 咁樣啦。當然你可以 manage 你自己啲 folders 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個folder 嘅界面啦。咁你最多咧係可以開成7層嘅，即係話大 folder food study 咁樣 ，food study 裏面係有豆腐 study， 豆腐裏面係芥花芥豆腐定係磚豆腐咁樣，你可以咁樣分開唔同嘅層數，可以最多開成7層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tab documents 啦。第二個咧，你就可以儲存一啲 figures and table， 特別係 Vogue 咧就figure and table 可能少啲，image 嗰啲都係儲存喺 documents 嘅。另外呢啲就係 search。你 search 過嘅 record 你都可以暫存喺個 save searches 嗰度，但係你未決定你會擺呢啲 article 喺咩 folder 嗰度，咁佢就會儲存喺呢個位置㗎啦。咁另外仲有一個 alert 咧，如果淨係喺 呢個 database 嘅層面咧，可能就唔係發揮咁大作用。但係如果當你要 cross search 唔同其他嘅資料庫嘅時候，個 alert 就十分之有用啊。因為可能我做嘅 search term， 我需要揾一個香港 model 叫咩馬思慧咩嗰個即係嗰個Janet Ma 嘅，因為呢個 Janet Ma 嘅呢個佢做 model 嘅歷史歷程啦，咁我可以去試下揾呢個叫做 Janet Ma。冇存錯咗一個，我就儲存咗呢兩個咁樣，然後咧我哋淨可以喺度set up 我個係啦，
甚至乎我 set up 一個複雜啲嘅。我呢個叫做複雜咗嘅 search terms 啦。佢呢度咧就幫我 set up 嗰個唔係 syntax， 即係嗰個 format 啦。咁而家我呢個方法，即係我個 search terms 就好簡單 ，Janet Ma Hong Kong model。咁但係可能你去做你嘅 project， 你嘅 search terms 嘅時候，當然會比呢個複雜啲。咁但係我只要 set 咗個 alert 咧，個 database 就會自動會同我更新，會同我 run 一次 search。佢係 regular， 你可以選擇你個 alert 會每日 send 俾你啊，定係每個禮拜 update 一次，會自動 send 個 email 俾你，佢會自動同你做一次 search。咁呢個就好簡單喎。譬如 Hong Kong model 呢個就係我個 alert 啦。咁呢個就係我個 search terms 啦。咁而家我因為用咗我個 account， 所以有150個 database。其實而家學校咧都有好多個嘅唔同嘅 database 嘅。咁我 Vault 係其中一個嚟嘅啫。咁呢度咧就會有個 list of 150個 database 啦。咁呢度就also 你可以 set， 當然你會 send 翻俾自己個 email address， 同埋你可以選擇 send 埋去另外嘅唔同嘅 email account 都得嘅。咁你可以加 message 啦，等等啦。咁呢度一樣啦。新 publish 嘅 documents only， 定係一啲舊嘅 historical items， 你都照有 email 俾你咧。咩可以算啊？咁呢個就比較緊要啦。佢最長咧個 alert 咧係可以 set 1年嘅，係啦。最短咧就係2個禮拜。咁變咗你唔使擔心佢會成世都不斷咁 send email 俾你去你個 personal email account。咁同埋你可以選擇佢每日幫你去 run 一次 search， 定係 weekly、monthly、quarterly。咁send schedule alert，even 都冇。如果佢你個 search term 佢係冇新 content 入去個 database 嘅話，佢需唔需要照樣 send 個 email 俾你咧？你呢個你可以選擇啦。咁你 create 咗之後，我推咗啦，咁OK。咁呢個 alert 咧，我就 create 咗，咁佢就會加落去我個 profile 嗰度嘅，我個 personal profile 嗰度。咁呢個就係我個啱啱 set up 咗我個 search alert 啦。咁好處咧，其實就因為都係我收 feedback 翻嚟嘅，咁好多老師咧，佢哋都學生反而少啲，唔知點解。老師比較多啲，佢哋因為佢哋自己都好忙，佢哋未必咁多時間坐喺度坐到定去做佢個 search。咁佢呢個就幫到好多手咯，自動同你 run 一次有，我咪入去睇咯，冇就唔睇咯，即係慳翻啲時間。咁當然你可以 modify 嘅，係啦，同埋佢有個 time limit 都幾好。咁仲有個 RSS feed 啦。咁幾年前就好興嘅 RSS feed， 咁而家好似少咗啲人問咁樣。咁當然你全部 articles 你都可以 create 嘅。咁你 create 咗 RSS feed， 以前咧就唔可以有 record， 咁而家可以同你儲存晒你 set up 過嘅 RSS feed 嘅 records 㗎啦。咁另外 tag 一樣。tag 因為其實想提到一點就係、個 discovery service 咧，而家學校用將會推出嗰個咧，其實都係 Postgres 嘅 family tree 其中一個，咁所以你發現好多 features 其實都係similar 嘅。咁 tag 係其中一個features 咧，係 Postgres 係第一間公司加咗呢個 tag 嘅 functions。咁喺個 Postgres 嘅 search 平台一樣有呢個 tag 嘅 function。咁你做過所有嘅 tag 咗嘅 articles 咧，你都可以一個 overview 嘅 table 睇過，即係睇你個人 tag 咗嘅articles 咯。呢個就係 Postgres platform。當然，如果你 tag 係其他 discovery service 就唔會喺呢度 display 嘅。咁仲有一個 share list， 咁呢個就比較少人用啦，因為咧而家暫時少，喺外國比較多啲。個用途咧就係、你喺呢度如果選擇一啲 articles， 比如我 save 咗10個 articles， 有5個咧，我想 share 俾人哋睇到我睇過嗰個 articles 嘅，咁你就可以選擇一啲嘅一啲 articles 去
人哋睇嘅時候會睇到哦，原來有一個人叫做 Debbie Mo 喺香港 HPDI 裏面睇過啲 articles 嘅。咁當然一般嚟講，如果你唔 set up呢個咧，係冇人睇到嘅。咁我收到個 feedback 暫時嚟講，好似香港嘅院校都比較少用呢個 function。咁啊唔多講啦，因為其實好簡單嘅啫。咁last 啦，最有個Wickets 就通常就學校會比較多用啲 Wickets 就係 set up 一個直情，比如我係fashion faculty 嘅，咁我可以我自己有個 fashion 嘅 home page 咁樣啦，咁你可以 set up 一個類似呢個咁樣嘅 box 咧，擺翻去我自己個 fashion faculty 裏邊嘅 home page 有一個 search box， 我直接咧。即係類似 set up 一個咁樣加一個咁樣嘅 box 喺你自己個 home page 嗰度，你直接喺呢度咧就可以展開個 search 啦。咁即係其實咁樣講，你做一個 search 一個 database， 除咗你用 Discovery Service， 你可以直接入嗰個 database 嘅 search page， 仲可以你喺自己個 home page 嗰度加一個咁樣嘅 search box， 就可以展開嗰個你個 search 個旅程。係啦。咁講呢個 mode 就差唔多，有冇其他問題？聽咗幾個 session 都好攰嘅，係啦，就係咁多。